早晨，我係李澤浩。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會至少維持到中午。強颱風蘇拉集結喺天文台嘅西南偏西大約120公里，預料向西南偏西移動，時速大約14公里，橫過廣東西部沿岸海域。蘇拉繼續遠離本港，本港地區風力已有所減弱，但係多處仍受烈風影響。8號烈風或暴風信號會至少維持至中午，市民切勿鬆懈防風措施。受風暴潮影響，大澳同埋尖鼻咀水位會喺今朝9點到正午12點升至海圖基準面以上3米多，海面仍有非常大浪同埋湧浪，市民應該遠離岸邊，切勿進行水上活動。記者黃子瑜喺紅磡碼頭㗎，風雨有冇變化呢？係咁，紅磡海旁呢一度咧風勢仍然係好強勁嘅，而家咧係吹緊時速咧每小時37公里嘅東風。咁紅磡海旁呢一度咧個碼頭係面向東南方嘅，所以風向改變咗之後咧，其實一直都好當風。咁咧啲強風係吹到碼頭上蓋嘅鐵皮係作響啦，企喺下面都幾恐怖嘅。咁啱啱半個鐘啦，雨勢係有減弱到嘅。咁我哋睇下海面嘅情況啦，可以見到而家嘅海面受風暴潮影響，水位係海圖基準面以上嘅1.6米，比預測嘅1米更加高。提大家，海面仍然係有非常大浪同埋湧浪嘅，市民係應該遠離岸邊同埋唔好進行水上活動。交翻俾新聞部。好，唔該黃子瑜。蘇拉襲港期間喺多處造成破壞，將軍澳有辦公大樓玻璃窗喺風暴下，懷疑被吹到鬆脱跌落地面。而截至凌晨大約3點，政府共收到74宗冧樹報告，51名市民受傷。有玻璃窗被吹至脱落嘅係將軍澳工業村科技園數據技術中心一個單位，成個窗框墜落地面，玻璃碎散落一地。涉事嘅辦公室單位窗口得返個窿。有研究人員話，事發時正喺度加班留宿。佢話玻璃窗喺尋晚9點幾鬆脱，當時10號信號正生效。忽然之間就聽到好大嘅聲音，我估計係嗰個玻璃幕跌喺地面嗰個聲音啊。然後成棟大廈咧喺度搖晃，好似3級地震咁喺度搖晃。然後天花板咧喺度唰一聲就滲咗好多灰塵落嚟，就發現原來我哋嘅玻璃幕有個面窗係完全吹爆晒。工程人員接報後到場，用膠紙固定其餘未被摧毀嘅玻璃，防止破裂。呢棟大廈係用咗16億嚟起嘅，而且係前年先完工嘅。咁一棟咁新、咁正、咁高規格嘅大廈，而且係我負責嚟寫佢嘅歷史嘅，咁啱好我又親眼目睹佢第一次爆玻璃。蘇拉對本港多處都造成破壞，喺爆玻璃辦公大樓附近嘅石角路有水管爆裂，原因係有大樹不敵強風，連根連地下石屎都拔起。鑽石山龍盤街有街燈喺強風下折斷，差啲揼到停泊喺隔離嘅的士。附近對出一段農場道有大樹倒冧，阻塞部分行車線，有政府人員清理。而西九龍總區警察總部有鐵皮外牆連鐵絲網倒冧，令天光道外嘅一段行人路需要封閉。旺角亞皆老街有商業大廈嘅外牆海報喺風暴下被摧毀，部分跌落馬路。附近部分交通燈都冇信號。
而喺荃錦公路近曹公潭有大樹倒冧，來回行車線都受阻。無線電視記者謝月晴報道。風暴期間，本港多處風大雨大。向來係颱風重災區嘅杏花邨，10號颶風之下，情況更加震撼。有人唔理會天文台嘅呼籲，走到去海邊想影低強風一刻，好快淹沒喺風雨入邊。要爬過石壆敗走，顯得有啲狼狽。杏花邨全晚都風大雨大，樹木被吹到東歪西倒。亦都有大樹被吹到連根拔起，呢個情況持續去到通宵。之前我都冇咁好彩撞到佢，因為通常我都唔係喺香港，梗係要認識下10號風球係啲咩嚟㗎啦。咁你嘅感覺係點咧？感覺你見到我咁嗨就知㗎啦，可以倒立又得，唔使任何嘅支撐，可以做引體上升又得啊。點解而家要戴咗呢個眼罩呢？就係因為咧掛咗10號信號之後咧，雨水伴隨住呢個海水咧不斷拍打落我塊面度，即係除咗塊面會感受到痛楚之外咧，仲拍打埋我隻眼度，直情係張唔開眼嘅。今次係繼2018年山竹之後，再度發出10號颶風信號，西環海旁都橫風橫雨。近西灣河一帶，從安全島可以感受風暴威力有幾大。喺銅鑼灣夜晚仍然有零星嘅市民外出，即使有遮都冇用。對岸嘅紅磡碼頭入夜之後同樣風大雨大，海面可以話係波濤洶湧。碼頭附近有鐵皮圍板被吹歪，跌落喺地上面。有人甚至要攬住石柱先能夠企得穩。感受到個風力真係好強勁，即係海邊嗰個威力真係好犀利。啲雨水加埋海水吹埋嚟，就針吉咁痛咁樣啦。我頭先喺黃埔站一吹就乒乒扮爛啦，已經自己都戴咗護目鏡同安全帽咁啊。都自己都懂得去注意安全嘅。將軍澳亦都係當風位，強風令到地盤天秤都有些微搖擺。冇乜風咯。嚇，好犀利喎！超大風喎，完全係吹喐個人咁滯啦。往將軍澳方向嘅將軍澳隧道收費亭有大樹倒冧，交通受阻。將軍澳寶康路對出支路亦都有冧樹，導致道路封閉。無線電視記者劉俊玉報道。今次吹襲香港嘅蘇拉呈現雙眼壁結構，有氣象專家就話，風暴眼壁通常係風力最強嘅地方，橫過時風向會急速轉變。而今次為例，就將海水推向岸邊，形成風暴潮。政府飛行服務隊定翼機喺蘇拉逼近嘅時候，曾經直搗佢嘅中心，拍攝到眼壁完整、環流緊密。當蘇拉靠近香港，雖然風眼冇喺南海嘅時候咁遠，但仍然清晰可見。蘇拉中心移動到香港以南擔桿島附近嘅時候，外眼壁就喺大約20公里外，正橫過香港東面西貢一帶。天文台話蘇拉呈雙眼壁結構，即係原先嘅風眼被外圍螺旋雲形成嘅第二個風眼包圍，喺正在增強嘅超級颱風就有機會出現。當強嘅颱風出現雙重眼壁結構嗰陣呢，佢哋屬處於一個眼壁嘅更替週期啦。咁即係話新嘅眼壁咧會發展啦，去替代當時嘅舊眼壁嘅。好多成熟而強烈嘅颱風咧都會出現咗雙重眼壁結構嘅。天文台話雙眼壁並唔罕見，今年7月超級颱風杜蘇芮就出現眼壁更替週期。天文台話蘇拉嘅眼壁橫過本港，構成相當大威脅。蘇拉嘅周邊嘅一啲螺旋雨帶啦，都帶嚟好大嘅風嘅，但係都係唔及得呢個眼壁嗰個風力咁大。一般嚟講，我哋就話颱風嘅最高風速係幾多？譬如話而家蘇拉嘅最高風速係210公里咁講啦，就係指喺個眼壁附近嘅風力嚇。咁即係所以而家咧，正就係受到一個
蘇拉嘅最大風嘅地方嘅影響啦。佢又解釋，蘇拉吹向本港嘅時候，市內主要吹偏北風，但風眼一過，風向改變，就可能見到風暴潮嘅威力。蘇拉嗰個中心咧，就好快就會經過香港嘅南邊，就跟住就進入香港嘅西南邊啦。咁嘅時候個風向咧就會改變，一風向一改變，變咗東風、東南風嘅時候咧，就會個風力係會好強，突然間強好多嘅。咁當然喺咁嘅情況底下咧，嗰個風暴潮嘅威力亦都大好多啦。佢又提醒市民要繼續留意天氣變化。無線電視記者董曉峰報導。